即係周星馳咧，佢前一排時間翻咗香港嗰度宣傳佢嗰個功夫女足，接受咗兩個人嘅訪問，一個就係高德超，一個就係黎子珊。呢兩個人咧，對於周星馳嚟講咧，我覺得都係比較重分量咯。一個係曾經合作無間嘅，即係幕前幕後都合作無間嘅阿谷啦。我覺得我真係好期待嘅，佢兩個肯定即係話，我覺得呢場訪問咧，我覺得肯定係有好多嘢，好多搞笑嘅場面會出現嘅，即係會。總之我好期待啦。另外一個黎子珊咧，因為佢本身咧，佢之前黎子珊嘅訪問咧，我都睇過，真係掂咧。黎子珊真係佢嗰個即係話，起碼話廣東話嘅主持人嚟講啦，我覺得佢真係好勁噶啦，已經。我覺得仲勁過阿都姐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嗰個節奏咧把握得好好，而且好有親和感。佢好容易會令到即係話即係話採訪嗰個人咧，即係慢慢咁樣放輕鬆。呢個真係好講究功底嘅，唔係話阿貓阿狗可以做主持人。咁講呢兩個之前咧，就講翻嗰個董宇輝嗰個訪問先啦。即係先攞呢一撇屎嗰啲訪問出嚟講先啦，慢慢咁樣講翻上去係嘛？我認為咧，即係話董宇輝嗰個訪問咧係即係真係為宣傳而宣傳嘅。咁董宇輝佢後面嘅佢個粉絲受眾群咧，可能就係嗰啲師奶啦，即係話嗰啲媽媽啦，係咪先？咁好精準嘅。如果你係要即係話你令到即係話功夫女足可以打入呢一個受眾群咧，你就董宇輝冇得揀，呢個係最直接嘅。所以話成個訪問落嚟咧，即係可能咧，我覺得咧係可能真係佢哋兩個喺之前咧就傾好啦，就係要做一個咁樣嘅反差感俾大家，即係話係周星馳訪問董宇輝，唔係董宇輝訪問周星馳，可能事先傾好嘅。咁因為周星馳，我覺得佢人生嘅哲學咧，就係食神嗰句啦。你估我唔到嘅咧，真係直到依家，我覺得周星馳呢一世人都係喺度秉承緊呢一句説話，就係你估我唔到。呢個採訪係為採訪而採訪嘅，為宣傳而宣傳嘅，呢個冇咩好講啦。因為本身都係講廣東話嘅，你叫佢講嗰啲甩皮甩骨嗰啲普通話，你都你講唔到乜嘢啦，係咪先？所以話呢一場咧，阿肥仔聰咧係好慘嘅，佢真係要不斷咁去截住周星馳，即係講唔到嘅嗰啲説話，其實好痛苦嘅。對於阿肥仔聰嚟講，即係呢場咧工作量係好大嘅。對於肥仔聰，講翻阿 Vincent 呢一場啦，Vincent 呢場咧，其實我真係好大期待嘅咧，真係好大期待。因為佢哋你要知道高德超係一個咩人啊？真係周星馳早期嘅，即係話即係御用橋王啊！即係好多橋咧都係佢同阿谷喺後面咁樣慢慢度出嚟嘅。即係由嗰啲咩家有喜事啦，係咪先？一直到後尾嗰啲咩唐伯虎點秋香啊、破壞王啊、咩食神啊、咩007，應該都有008嗰啲，應該都有佢份嘅。咁呢啲都係好經典嘅，係咪先？嗱，依家一講全部都係好經典，全部都有阿谷噶。所以話佢哋仲有一樣嘢好重要係咩咧？因為阿谷咧唔單止係喺幕後喺度同佢度橋，佢唔似阿 Jeff 咁樣，係咪？同埋阿力咁樣啦，係咪先？佢都係喺幕後啦，唔係好少喺幕前佢同佢哋有咩同周星馳有咩嘢合作啊嘛，好少啊嘛。咁阿谷即係話幕前幕後都有啊嘛，係咪先？一路咁樣落嚟都有啊嘛。佢同馬虎典秋香嗰個對穿牆，仲記唔記得？係咪先？仲有嗰個破壞王都有啦，係咪先？最後面嗰啲我先係唐牛嗰個更加唔使講啦，係咪先？所以話佢兩個拍埋一齊傾偈，幾多嘢啊？係咪先？即係好期待咧！即係我好希望佢哋係講咩咧？就係話當時咧我哋兩個人點解會諗到嗰段嘢出嚟咧？咁樣係嘛？講呢啲嘢咧，我覺得冇有邊個係唔中意聽。我相信係好多人好中意聽嘅。你包括佢依家阿 Vincent 佢依家佢做節目
係嘛？包括阿黃晶做節目，包括其他人做節目，都係喺度炒緊阿周星馳嗰啲冷飯啊嘛，話誒當時我喺度啦，等下點咁樣諗出嚟嘅。咁你呢啲都係自己講啊嘛，你冇即係話周星馳喺度，你同佢一齊回憶咁樣即係話更加有意思啦，係咪先？所以話呢一場訪問咧，我真係非常之期待，而且真係就喺呢度之前，即係早幾年，即係睇過 Vincent 嘅嗰啲所有嘅嗰啲佢接受人哋訪問都好啊，或者係佢訪問人哋都好啦，我都係好期待話，喂，你兩個老友計，就算依家冇咩往來啊，冇咩溝通啦，咁聚下舊講下當年嗰啲幕後嗰啲係嘛嗰啲事，我覺得對於一個影迷嚟講係好享受，真係好享受。但係咧，唉，呢一場訪問落嚟咧，即係俾我感覺啦，呢一場感覺俾我就係好例牌嚟，即係周星馳又例牌，阿谷佢又好似人多咁樣，唔知點樣去係啊！即係佢主持功底咧都係一回事嘅，肯定冇有嗰啲專業主持咧咁勁嘅，即係話唔係話佢 hold 場咧真係唔係好得阿谷，所以話咧成場落嚟咧，我覺得就都係好例牌嘅一個宣傳嘅一個訪問，冇嗰啲即係話朋友聚舊啊、傾偈啊、講下以前嗰啲搞笑嘢啊，嗰啲咁樣個感覺冇，真係冇。所以話呢一場咧，我都係扯住咁樣嚟睇嘅，都冇由頭睇到尾啊！即係接受真係好尷尬啊！有時候，即係有時候阿高德超咧，佢即係話有時候咧，佢會刻意咧會講一啲以前嗰啲經典對白，俾阿周星馳啊嘛，睇下周星馳接唔接啦，係咪先？咁周星馳又唔接喎，唔接嘅話咁咪即係唔接嘅話，不但止佢又要將嗰啲話題咧又拋俾其他嗰啲演員呢個就真係好例牌嗰啲，就係等於係話，你多啲訪問下佢哋啦，等佢哋多啲講下嘢啊，出下鏡啦，拍埋檔宣傳下啦，即係俾我感覺咁樣。所以話真係成場落嚟，可能係我期待高啦，但係真係俾我感覺就係好凌亂、好倉促、好陌生，同埋仲有一個係斷層嗰隻感覺，就係佢哋兩個都唔係一個層面嘅嗰個感覺，更加唔使話係朋友都唔係咁樣嘅，同一個層面亦都唔係咁樣。唉，所以話好失望咯呢場咯，我諗唔到咧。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兩個咧，係嘛？以前咁多經典嘅橋段，咁多經典嘅角色，係嘛？依家我哋兩個都冇碰撞，唉，咁啊真係閪晒啦，真係。所以話呢場採訪落嚟咧，我對黎子珊呢一場咧，我都可能都冇乜興趣。我可能我就即係定性咗啊！我覺得周星馳咧，依家咧係真係一冷中三小。我覺得我對所有人都冇乜興趣，我都係例牌過嚟宣傳下咋。你唔好問我咁多嘢啦，我唔想回憶，我唔想同你聚舊。例牌，你做好你嘅嘢，我做好我嘅嘢。OK，搞掂。就係咁樣。所以話冇乜期待。黎子珊呢場咧，我就抌咗喺呢度，諗咗2日，自己覺得喂咁老友嘅一個都冇咩火花，呢個訪問都冇乜嘢火花，一啲火花都冇。咁你更加唔使話但係咧就係可能真係好奇怪啊！即係人呢樣嘢咧就係你冇乜期待咧，可能你去食碗屎咧，你都會覺得好香咁，真係真係好自然嘅咧，真係。今晚咧就係體現咗完整啊，即係完整睇完黎子珊訪問周星馳，呢啲咪叫做主持人咯，係咪先？呢啲咪叫做主持功底咯，呢啲咪叫做鬆弛感咯。唉，真係冇得頂啊！真係冇得頂啊！黎子珊真係冇得頂。咁當然啦，可能即係話除咗黎子珊功底之外咧，仲有係佢哋
真係好老友咧，係嘛？我相信黎子珊從來都冇喺即係銀幕前面或者係喺後面啦講過周星馳嘅任何不是嘅，我相信係唔會有嘅，因為以周星馳嘅性格咧，佢係一個即係佢係表面上咧佢係唔會回應任何人對佢嘅批評，但係事實上咧佢係好在意人哋點樣睇佢，我覺得係咁樣啦，所以話你哋喺銀幕上邊講過周星馳講乜嘢咧，佢真係會記得啊！阿細龜你抵死啦，係咪先？好舒服啊！呢場成場落嚟真係好舒服，唔單止係周星馳舒服啦，黎子珊都開心啦，開心到咩咁？唉，笑口騎騎啊，真係好開心。阿嘉玲姐夾喺中間嘅，唉，即係成場都笑到攤腰啊！真係已經，即係生個小朋友。即係成個生個小朋友咁樣聚舊，而且係由細玩到大嗰種感覺，俾我感覺就係咁樣。啊，仲有即係嗰個鬆弛感係鬆弛到咩咧？就係我記得有一幕即係就係話問嗰個燈係咪留俾阿達叔嘅嗰個，你自己睇下嗰個鬆弛感，你自己睇下。因為咧，其實嗱，亦都有啲網民講咧話，可能大家認為嗰個係星爺嘅話咧，佢哋係背住坐嘅，但係中間咧係有張凳係吉咗出嚟嘅，有一個座位係吉咗出嚟。其實係咪有啲特別嘅意思？網民係咁樣問，有冇啲特別嘅意思嘅？總有啲意思嘅。嗱，因為佢哋幾師兄弟坐咗喺度嘅，開頭咁，但係中間嗰張凳咧就吉咗出嚟，即係總有啲意思嘅。嗱，就嗰個。哇！真係呢啲咪叫朋友咯，係咪先？嗱，即係肢體動作咧係唔會呃人嘅，嗰個肢體動作唔會呃人嘅。你睇下佢哋三個人嗰個動作，阿嘉玲姐笑到攤腰，即係因為周星馳都係例牌啦，講等於唔講，你估我唔到你係嘛？即係我講我回答，好似我回答咗你問題，又等於冇回答。你自己諗下，一個中間嗰個人喺度好認真嘅，都喺度，今次應該會講啦啩，應該都會認係俾達叔嘅啩，係嘛？結果佢嚟咗句話，總會有啲咁嘅意思嘅，咁你諗唔到啊嘛？咁啊佢同阿嘉玲姐、周星馳睇下，呢啲咪叫朋友咯？嗰啲肢體語言啦，即係嗰啲笑口，即係笑到攤腰，然之後喺度。又打拍下周星馳咁樣，呢啲嗱，即係你自己想像下，大家都有最好嘅朋友嘅，你同你最好嘅朋友嗰個狀態咧就係咁嘅樣，我就係咁嘅樣，起碼我同我啲朋友就係咁嘅樣，即係唔會再即係首先唔記得自己係邊個，喂，嘉玲喎，我假地大明星喎，係嘛？前輩喎，係嘛？有包袱嘅喎，又靚女又成，係嘛？我都唔記得咗我係劉嘉玲，我只係記得我哋隔離呢個係好朋友，呢兩個都係好朋友。所以話，哇！呢場真係好舒服咧，而且啊，我話你知啦，其實呢場咧你話都有少少災難嘅，即係有少少意外嘅。就呢一場咧，佢黎子珊咧，佢唔係控得幾好個場啊！即係話俾到每一個人嘅時間咧，唔係好啊！即係前場咧就有6個人啊嘛，就係阿嘉玲姐啊、周星馳啊、肥仔聰啦、張繼聰啦，同埋嗰個師妹啦，係咪先？就有呢幾個啊嘛。咁正常嚟講呢個訪問咧就係都會多少俾啲即係平均啲啦，就算你係主角都好，咁都冇理由話將100%，即係我睇落嚟咧，即係我覺得黎子珊、劉嘉玲、周星馳呢3個人喺度，3個人度篤笑咧，佔個時間差唔多80%啦，即係差唔多80%佢哋3個喺度，即係你一句我一句，你一句我一句，你一句我一句。肥仔聰最開心，肥仔聰呢一場咧就係講最少嘢嘅，最開心係肥仔聰，但係咧。雖然話係咁樣，但係你俾我感覺咧，又唔會覺得尷尬喎。即係
佢嗰個三個咧又唔會覺得話我俾人哋忽略咗喎，嗰個節奏係咪錯咗啊？會唔會即係話我哋即係好似個傻生個傻佬喺度坐喺度，唔知做乜好咁樣，好尷尬。又唔會喎，我反而覺得佢哋即係唔使話佢哋啦。我覺得你任意擺3個喺嗰度，都會好享受呢個過程。大佬都係過嚟追星㗎啦，我覺得肥仔聰啊、師貝啊、張繼聰啊，呢啲都係過嚟追星啊。睇到啲自己嗰啲偶像，由細即係細個就已經係自己偶像嘅偶像喺隔離，即係話用一個好即係話好原始、好真實嘅佢嘅狀態喺度傾偈，你都願意多啲聽啦，都唔想插嘴啦，係咪先？可以收聲就收聲啦，可以睇睇啦，哇！真係俾錢都冇機會啦，係咪先？呢啲唔係錢可以解決，你咪巴菲特都有明碼標價，呢一場邊度有明碼標價啊？係咪先？都冇噶嘛，所以話一啲問題都冇。哇！真係幾開心啊！成場3個人講嘢佔咗時間嘅80%左右啦，70啦，80有啲過分。但係其他3個人咧一樣好開心，一樣好自然。哇！你真係睇下。所以話咧，我覺得咧，黎子珊真係勁靚，佢真係可以令到接受訪問嘅人咧忘記自己係接受訪問，而即係話令到訪問嗰個人咧係覺得係喺度同個朋友喺度傾偈。呢啲真係好考究功底㗎，唔係話咩人都可以做到。你睇幾多主持人啊，咩魯豫啊，咩嗰啲乜嘢，嗰啲人啦，我即係舉例啊，係咪先？係啊，好似個名氣好似好勁好大咁樣，其實你睇佢啲真係唔得嘅，好尷尬啊！即係你會令到嗰個接受訪問嗰個人咧係感覺上好似喺度，好緊張啊，好似即係對住主持人咧，好似覺得嗰個位置都唔係均等嘅，好似喺度即係話，個主持人係咁樣望住佢嘅，而唔係咁樣嘅，即係啊，唔係真係唔係邊個都可以做得到嘅，好少啲咁嘅主持人嘅，所以話大家可以即係話，如果中意嘅話，可以睇下黎子珊之前嗰啲訪問啦，佢都已經訪問過好多啲明星噶啦，真係好掂，我即係話阿都姐都 OK 嘅，但係我覺得都姐都唔得，嗰個身份擺喺度啊嘛，都姐嗰個地位高啊嘛，我覺得佢好難做得到，即係話咁樣去同啲嘉賓去傾偈，好難做得到。所以話咧呢一場咧就係俾我感覺就真係睇到朋友喺度聚舊。而且最重要係真係睇到一個真正嘅周星馳。我覺得之前啲人話咩啊？周星馳情商低，唔識講嘢，又唔識同人相處喎。所以話之前睇到周星馳接受訪問咧，都係甩甩咳咳嘅，好似一個自閉人咁樣嘅，好似一個宅男咁樣嘅。但係咧，你即係呢幾場即係睇落嚟，你自己對比一下，你就會發現其實我講真啦，周星馳呢啲咁樣嘅人，即係話佢已經係一個高處不勝寒嘅人啦。即係佢望上去咧，佢係冇人噶啦，已經佢上面係冇人嘅。一個咁樣嘅人嘅狀態，咁佢點解要同你表現得咁情商高咧？我真係唔係好明啦，即係咧嗰啲人話咩周星馳情商低唔識講嘢咧，嗰啲人咧，即係喺佢哋心目中咧，邊個情商高咧？邊個識講嘢咧？嗰啲 sales 啦，嗰啲賣保險嗰啲啦，即係喺佢哋心目中嗰啲人咧，情商就好高啦，識講嘢。你自己諗下啦，嗰啲賣保險嘅，即係話佢經過一個墳場啊，可能佢都要停落嚟，喂，你有冇買份保險啊？哦，你死咗啊？
死都冇所謂啊！你賣俾你啲仔孫啊嘛，我有打折啊，係嘛？呢啲唔係情商高啦，係嘛？喺佢哋嘅心目中，其實咧一個真正嘅周星馳，即係話真正嘅周星馳係哇幾得人中意啊！邊個唔中意周星馳啊？我睇到呢場訪問真係，我覺得如果我有一個咁樣嘅朋友，哇真係正，哇好真係好舒服咧，係嘛？又聰明又識講嘢，又識得即係話，即係撩你，又唔令到你尷尬，係嘛？即係你仲想點啫？啊，所以話咧，我覺得真係嘅，你周星馳佢到依家咧，佢俾人哋一個咁樣嘅感覺咧，我覺得真係好簡單嘅，就係你覺得佢唔識講嘢，你覺得佢 EQ 低，我覺得就係一個原因啫，因為你唔係佢嘅朋友啊，所以話最後咧，我想講下咧，就係其實都咁多人問阿周星馳啦，話佢點解唔自己演翻啦，即係話唔自己唔做翻演員，即係話出演啦，即係喺熒幕上面係嘛？周星馳咧，佢自己佢即係話嗰句話咧，就即係睇起身咧就好似好謙虛咁樣啦。佢話我真係唔識演戲咧，啊佢真係好認真咁樣講嘅。啊當然啦，周星馳嘅風格係咁樣嘅。咁啊，我嘅理解係咁樣嘅。當一個人咧，即係話佢企個位置高得滯啊，即係高得滯嘅時候，佢會有少少畏高。即係點解咁講咧？就係話佢好驚佢下一次嘅出場咧係成績好差，佢接受唔到。就好似曼聯嘅費格遜咁樣啦，佢就喺佢成績最高嘅時候，佢就選擇退休。後尾即係話曼聯都即係話仆街到依家都未起身，佢都唔出場，即係唔翻嚟救。原因都係好簡單，唔係話佢身體唔得，唔係話佢冇時間，係因為我覺得如果佢再出嚟，咁啊仆街啦！佢打一個賽季，曼聯嘅成績係冇達到預期嘅。可能佢呢一世都過唔到去，咪講話球迷啦，佢自己都過唔到去。所以話咧，一個人咧，佢會喺佢即係話佢自己感覺到佢已經到佢覺得佢只行得到最高嘅地方，選擇啊就係咁啦，畫個句號啦，咁樣咧就唔驚跌落去啊嘛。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人老咗，人老之後咧，你會翻轉頭，即係話會諗翻自己以前一啲做過嘅嘢啊嘛。你會覺得好尷尬嘅，人咧會覺得即係話後生嘅時候咧好幼稚，好尷尬，所以話咧。可能真係唔想面對同一個場景入邊面對翻自己，即係唔想面對啊！即係覺得好醜咧，真係好肉酸咧，即係會係咁樣。所以話咧，我覺得依家周星馳佢即係首先佢無欲無求噶啦，我覺得佢就係無欲無求啦。我唔知道佢仲有冇其他啲乜鬼嘢內幕。我覺得佢係無欲無求噶啦。佢依家要做嘅係咩咧？佢依家要做嘅就係佢就做佢自己想做嘅嘢。所以話演員咧，可能真係唔係佢最想做噶啦依家。因為即係到站噶啦已經。係時候即係話
落車我做翻其他啲嘢。仲有一樣嘢咧，其實我啱先都講過，就係、周星馳點解會咁成功？點解佢會咁叻？點解佢會即係話諗到啲所有人諗唔到嘅嘢，就係得佢諗得到？係因為佢真係佢嘅人生嘅哲學就係嗰句説話，你估我唔到嘅咧。直到最近嘅呢個訪問，佢其實都係咁樣去做人，包括喺黎姿珊面前咁好嘅朋友，一個咁鬆弛嘅狀態，佢都係喺度玩緊，即係話任何嘅回答或者係任何嘅提問，佢都係秉承佢嗰句話，你估我唔到。所以話咧，其實再反轉頭咧，就再講翻啦。點解唔想再自己做演員？可能真係佢覺得佢老啦，佢好驚人哋估佢，即係估到佢啊！佢好驚啊！佢呢一世人都覺得冇人估到佢。咁突然之間，可能下一場我自己做演員嘅話，會俾全世界所有影迷中意佢嘅、唔中意佢嘅都估到佢啦。咁你對於一個佢人生嘅哲學就係，我希望所有人都估我唔到，希望即係話所有人都唔知道我下一步應該點樣做。佢一個人突然之間係所有人都估到佢啦。你話對於佢嚟講係幾咁痛苦嘅？